今日咧我就想分享我星洲炒米嘅。嗱，你見到材料方面咧，我有一隻蛋啱啱煎好啦，發開隻蛋之後煎好，我而家擺埋一邊先。另外咧，我講講其他材料啦。我呢度咧就有2個東莞米粉，咁就係一個白色嗰啲米粉餅啦。嗱，咁我就要首先係浸凍水㗎。咁至於浸凍水嘅時間咧，就好視乎你用邊隻米粉，有一啲可能1個鐘頭，有啲2個鐘頭。嗱，而我呢隻咧就比較乾身同埋硬。嗱，我足就浸咗1晚7個鐘頭到啦。我瞓着到起身，咁而家咧就得啦。咁我浸嘅要求就係你要浸到佢拎得起，一條條散開。嗱，就一定要用凍水，唔好用溫水，因為凍水咧佢先至會慢慢咁樣滲入啦。咁然後咧嗰個米粉你見佢咧係唔會腍㗎，但係咧佢就可以散開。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好容易咧炒嘅時候就非常容易炒㗎啦。咁個米粉咧浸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拎去隔咗個水分，咁就擺喺度。浸開咗嘅米粉啦。另外咧，我有配料咧，其實配料好視乎你自己中意用乜㗎。嗱，芽菜咧100g 洗淨，呢度咧就有30g 嘅青葱絲，呢度咧就有50g 嘅甜椒絲。紅椒絲只要用個顏色靚啦。咁至於用辣用甜咧，就自己決定。我就用咗甜嘅。嗱，咁我另外紅蘿蔔絲咧就有50g 一隻蛋，同埋就喺呢度就急凍蝦仁啦，150g。個重量咧就以佢冰嘅時候計。嗱，咁我今次呢隻蝦仁比較大隻，我就會將佢切開一半啦。嗱，如果細隻嘅就唔使切。首先咧就用1茶匙嘅味淋，1/4茶匙嘅鹽啦，1/8茶匙嘅白胡椒粉。嗱，跟住咧我就捏下佢啦。嗱，就醃翻佢咧，醃佢半小時到，咁我哋就可以開鑊炒噶啦。嗱，咁另外咧，嗱，煎好嗰隻蛋咧，我哋就將佢切絲。咁如果你特別中意蛋嘅，你咪煎多隻咯，切多啲咯。咁呢啲咧，其實咧煮餸嗰個好視乎你自己喜歡食乜㗎。嗱，咁呢度咧就有1隻蛋嘅蛋絲啦。咁好啦，等個蝦醃好咧，我哋就開鑊炒啦。嗱，咁個蝦醃好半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首先就係用中火熱鑊，就落1湯匙油度啦。嗱，好啦，啲油熱之後咧，就將啲蝦仁擺落去煎一煎，煎一陣就得㗎啦。嗱，咁約莫半分鐘到咧，嗱，你見佢都半熟啦，咁就畢翻佢出嚟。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再落多2湯匙油，就一定要係中火下，唔好太猛。嗱，咁佢個鑊熱開咧，就應該好快㗎啦。就落1湯匙呢個黃咖喱粉啦，印度咖喱粉。同埋半湯匙嘅黃薑粉，好啦，跟住咧就炒香佢啦。嗱，就炒香呢啲咖喱粉同黃薑粉，一路炒一路咁樣，用個鑊鏟咧 stir 佢啦，攪勻佢啦，就唔好俾佢結埋一嚿下。咁好啦，炒香咗啦，攪勻咗用啦。你擺落去攪兩攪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咧就加埋我哋其他配料啦。呢個紅蘿蔔絲啦，甜椒絲啦。嗱，喜歡辣嘅可以用辣啦，我就用甜啦。嗱，葱絲啦，兜一兜佢咯喎。跟住就加埋我哋浸好嘅米粉啦。嗱，我就中意用凍水浸，因為凍水浸咧，佢散得嚟咧，佢啲粉咧係唔會軟嘅，咁變咗你食嘅時候個口感咧就非常好嘅。炒香咗嚟食之後，
咁喺呢個時候呢，你可以加入1湯匙嘅味淋，2湯匙清水。嗱，我哋再炒炒佢。再加多2湯匙，總共4湯匙嘅清水。然後呢，就再炒下佢啦。跟住呢，芽菜啦、蛋絲啦，其他材料都係加埋落去。蝦仁啦，將佢回鑊啦。嗱，咁我哋炒呢個咖喱粉嘅時候呢，就用中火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可以轉翻大火嚟炒。咁啊，加埋個調味咯喎，再加多啲。嗱，就加入半茶匙鹽，就1茶匙糖。咁好啦，炒勻佢啦。嗱，最後呢，就加入1湯匙嘅生抽。好啦，再兜佢2兜。好啦，已經炒好啦，星洲炒米。